就嚟到 Shepparton Estate Winery，而呢個 winery 咧，竟然有餐廳，特登帶你嚟食一隻嘢。佢真係好中意食油封鴨腿。最特別就係有一個法式嘅洋葱湯啊，前菜仲有雞肝同埋法國蝸牛，主菜咧就有法式蛋餅啦 panini， 當然仲有阿太最愛嘅法式鴨腿、燉牛肋條同埋羊膝。價錢方面咧就由20至到40蚊左右啦。哇！淨係隻顏色你睇下靚到，好有法國風情啊！我真係想問佢邊隻牛油可唔可以買翻屋企食？仲有啲青係嚟自我哋溫哥華對出嘅 Salt Spring Island， 你睇下啲肉幾厚。第一味嚟到 Bourguignon Beef 紅酒燉牛肉，當然就梗係用翻呢度嘅紅酒啦，配以珍珠洋葱、bacon 同埋蘑菇。期待已久嘅油封鴨腿，鴨腿嘅底部咧就配咗菠菜、蘑菇、蘆筍同埋南瓜子啊！因為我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臘鴨髀，所以我好掛住個臘鴨髀。我估唔到呢個原來呢個係原因嚟嘅。究竟幾多錢埋單咧？連埋 tips 183蚊。好靚嗰隻色真係24個幾啫喎，攞獎喎！間 winery 都梗有話自己啲攞獎，即係兩支嘢加埋晒，講30幾蚊㗎。通常啲移民部揾人拍片咧，通常你咁樣揸住風葉，我哋生活得好開心啊！嗰啲而家好假嗰啲咧。